呢間喺網上收錄咗21年嘅海鮮餐廳，如果唔係本地人帶我嚟食，我都真係唔知啊！唔單止有住家咁靚嘅例湯，仲有各種新鮮嘅海鮮、爆膏嘅大閘蟹、秋冬必食嘅羊腩煲都有。咁呢間咁 local 嘅海鮮餐廳點樣去呢？可以搭地鐵去到湖背站嘅 B 出口出嚟，呢個方向一直行，行到前面見到紅綠燈，就直接過對面嘅馬路。咁呢邊呢就有好多海鮮嘅食肆啦。因為停車呢都係喺路邊嘅，所以車位比較緊張啊。咁建議大家都係坐地鐵過嚟更加方便。咁門口呢就見到超大嘅海鮮池啦，見到其他食客喺度點緊單呢，都係現撈嘅。見到啲海鮮都好生猛，如果唔係個荷包有限制，真係樣樣都想試勻佢啊！嗱，見到大眾點評呢有6種嘅團購可以揀啦，雙人至8人餐都有，標榜呢人均126蚊左右。咁我呢就將我哋點嘢嘅價錢寫喺字幕上面，大家可以參考翻啦。海膽炒飯、紙包骨、大閘蟹、醬香羊肉煲、葱油雞半隻、炒聖子王1斤啊！呢度係咁，同埋一個例湯蓮藕煲骨啊！我覺得而家應該係秋冬裏邊咧食大閘蟹最 last 嘅一個期限啊！因為咧我覺得好快咧嗰啲蟹就已經過晒季啦，所以今日咧嚟到呢度爐呢一邊啦，嗌咗2隻試下嘅。飯前先飲湯，估唔到呢煲睇落平平無奇嘅例湯都幾有驚喜喎！啲湯咧煲得好溶啊，我覺得同屋企煲啲其實都冇咩區別，而且咧佢俾咗超多蓮藕啦。其實我都幾中意食蓮藕嘅，而且我中意飲啲好濃嘅老火湯啊！湯色清淡，但係味道非常之濃郁，可以喎，飲落好潤好舒服。我超級中意食聖子啊，特別係啲聖子王咧，夠大隻啦，肥嘟嘟啦，佢食落咧嗰個感覺咧，我覺得超似雞髀菇咯，而且咧我覺得佢炒係最好味、最惹味嘅。佢咧就最啱爆炒啦，有啲微微辣咧就最過癮，而且嗰啲肉咧真係好肥嘟嘟啦。呢個菜咧真係慢火快炒出嚟嘅，感覺到佢好有鑊氣啦，啲醬汁咧全部都黐晒喺上面。我覺得呢度啲海鮮咧，佢唔單止生猛啦，同埋咧清得好乾淨，食呢個聖子一粒沙都冇嘅，我真係好似雞髀菇啊！冬陰公湯裏面白色嗰種菇啊，係似海鮮菇啦，冇起錯名，真係海鮮菇似海鮮，非常之爽口彈牙，喺個嘴裏邊咧係嗦嗦聲嘅，醬汁鹹鮮嘅同時，完全唔會冚咗聖子嘅鮮味。中意呢種口感嘅朋友一定要嗌啊！同埋呢碟咧紙包骨，我從來未食過，真係未食過。紙包雞我都未食過，紙包雞我聽過麥兜食㗎嘛。其實點解佢會整啲紙落去？我諗佢應該就係將嗰啲醃料啊、醬料放咗喺呢個紙裏邊，跟住咧嗰個骨咧放喺個紙裏邊一齊炸啦。咁呢張紙咧就可以索咗啲油，同埋咧會令嗰件骨更加入味。唔知我冇估計錯，但我上網睇睇先嘅。關於紙包骨嘅由來咧，最主流嘅講法就係佢源於上個世紀嘅50、60年代嘅香港啦。咁啲粵菜師傅見到西餐可以用紙包住食物，所以咧都嘗試用紙嚟包住排骨去烹飪。咁見到佢啲肉咧已經燉到超級之入味啦，味道係嗰種甜甜地嘅蜜汁叉燒嘅感覺，食落咧肉質好嫩同埋好多汁嘅，一啲都唔會覺得鞋口。我哋嗌咗一個海膽飯，其實咧因為點解會嗌佢？我之前咧喺大連食咗，哇！我非常咁懷念嗰度嘅海膽炒飯。其實我本身今日唔係好抱期待，因為大連嘅海膽飯咧佢係食起身似蟹黃炒飯，而且咧海膽係一粒粒嘅。但我今日嚟到見到呢度咧，估唔到佢都係炒到一粒粒嘅嗰啲海膽。咁食咗咧，先至發現唔係普通嘅蛋炒飯啊！佢粒粒分明嘅，每一粒都充滿晒海膽嘅精華，嗱鑊氣又好夠啦，所以啲飯咧炒得非常之乾身又香口喎。咁海膽唔腥嘅不但止，仲非常之鮮味啊！有種淡淡地嘅鹹香味，完全咧融入咗啲飯裡面啊！真係唔輸得過大連嘅出品。葱頭淋雞，咁呢一味餸咧喺好多大排檔都會有嘅。我記得我之前喺廣州食過一間幾好食嘅紅葱頭淋雞，但係而家去食翻已經係唔好食啦。不過都係唔好講邊間。雞肉咧係浸熟嘅，所以佢嘅肉質咧係好滑啦，同埋啲骨咧有少少血絲，呢種先係最高嘅境界啊！咁配埋啲鹹香嘅葱油啦，原味調出咗雞肉嘅鮮味，清爽又唔腍，但係又好有雞味。呢間店果然係有2道散手啊！跟住除咗呢個雞肉可以送飯咧，我哋仲嗌咗一個羊肉煲啊！之前食過一次㗎啦，好似個幾月之前喺嗰個亦都喺深圳食嘅。佢完全冇羊騷味嘅，淨係得好濃郁嘅醬香啦，而且羊肉咧燉得非常之軟爛，好入味，入口就會有啲溶溶地嘅感覺。咁浸皮咧係好 Q 彈嘅，膠質滿瀉啊！咁遲啲天氣再凍少少，再嚟食翻煲咁樣嘅羊肉煲，真係可以從腳板底暖到入心入肺。咁最後再嘆埋呢度嘅爆膏大閘蟹啦。咁其實食蟹咧，我係覺得有少少麻煩嘅，因為咧首先要去除咗啲蟹腳、蟹心、蟹胃、蟹腮等等嘅部位，之後咧再將蟹嘅兩邊截開啦。哇，正喎！
送飯正啊！就真正見到有超多嘅蟹黃啦。嗱，即刻趁埋咧超鮮味嘅海膽飯試下，簡直鮮味到上雲啫，超級滿足啊！即係一到夜晚咧，超多人啦！而家食完出嚟啦，我哋幾個人咧都非常之飽嘅，同埋而家一到夜晚咧有少少需要等位，所以如果你想食咧，可能5點鐘好嚟到啦。而且到附近咧停車比較難啦，早啲嚟，兩邊都停滿晒車而家。